爺爺邊省嘅仔？阿南哥有冇帶你去啲咩中南市場啊？咩喺元山村嗰啲地方啊？冇，今日就去咗個中環。啊，你又幾有人性㗎喎！個仔高考完就即刻掉過嚟做咕喱賺外快係嘛？加油啊！減肥會成功啊！打颱風先嚟翻洗廠啊，爽到爆啊！充實都閪嘛今日係嘛？早上300箱嘢啊，晏晝300桶嘢。大塞車，加埋準備落大雨，唉，真係屋漏兼逢連夜雨啊！啲，幾點啊？急冇急？我好尿急，好尿急。多唔多晒啊？多晒。多晒啊！好難撈喎，得唔得㗎？咁個250係？攞翻住。 OK，走啦，走，范先生，走，京東數字產業園，哇，2個幾鐘頭真係攞命啊！抽大過去啊，抽過嚟啊，走，繼續。多少人會全部嚟？開百戶。看不像我們這裡的。對，慢慢開。你都幾閪襟搞下，全部冧晒。我覺得攞咗張梯㗎。唔攞梯得閪掂啊！唔攞梯，一定要攞梯嘅呢度。唔得再打啊！唔好理佢。呢擺四排嘅。四排佢出唔到車啦噃。屌你乜200幾桶嘢咁閪恐怖嘅？仲有最後13桶，剩翻少少搞掂埋佢，收工啊！仲9點幾食宵夜，加成11點啊！唉，封埋個頂搞掂啊！睇住腳都軟埋啊！71個空桶，250桶，搞掂晒啊！乜嘢都冇晒電啊！散水！